咁我哋做完今日嘅交易啦，咁我哋就講下今日個交易呢個 short 係點樣做嘅。咁正如我頭先所提啦，其實我哋係一路都睇緊 short 嘅。咁你見到開市嘅時候，我哋9:37就已經 short 咗一下啦。咁個原因係啲乜嘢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度有個好大嘅 fair value gap，佢係 fill 緊落去啦。咁你見到NQ 係行咗一個 high high 嘅。咁但係ES 嗰度係行咗個 lower high 嘅，OK。咁但係你睇15分鐘嘅時候，其實整體個 bias 都係跌落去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做 short 個勝率係高過做 long 嘅。咁我哋永遠都唔會做 long 噶呢個情況之下。咁有乜嘢驅使我喺呢個位會開始諗做 short 呢？就係因為我見到第二樣 confirm 嘅嘢，就係呢支啦。好似之前所提啦，有支長嘅 top wick，跟住配合一支長實心嘅陰燭咁樣收落嚟呢。咁然後佢係 fill 緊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咁我嘅左側交易就係想將呢嚿嘢變成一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嘅。咁你見到後面都成立咗嘅。咁所以我就喺9:37嗰度開咗個 short 啦。咁你見到佢跌咗落去，大概行咗50幾60點之後，我哋就即刻拉咗個 break even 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喺9:28嘅時候係 break even 咗嘅。咁就係因為呢一棍，其實如果我哋事後睇翻嘅話，佢係上咗翻去 fill 呢個 fair value gap 嘅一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入邊嘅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OK，咁即係話佢都係似係跌勢。咁我見到呢個都係嗰句啦，一個好長嘅 top wick。咁所以我喺呢個位唔甘心，我係開多咗次 short 嘅，因為佢已經行完頭15分鐘嘅 range，同埋你見到 ES 都係向緊下嘅整體嘅趨勢。咁所以呢個位再開多次再開多咗次 short 之後呢，咁我哋個 TP 點樣拉呢？我哋就行一個 measure move 啦，行一個 measure move，我哋行開翻5分鐘圖咁樣啦，開翻5分鐘圖睇一個 measure move 之後，我哋會睇到啲乜呢？就係做一個1:1啦，咁樣拉落嚟呢度，呢一支成支 candle 做一個1啦。咁下一個1係去到邊度呢？係去到730啦。你見到730就係一個1:1啦，亦都係即係話我哋呢個位開 short 嘅話，我哋只要 set 730 TP 嘅話，我哋就係做咗一筆1:1嘅交易啦。OK，咁730呢個數字有咩特別呢？其實你放大少少睇幅圖呢，730其實係近下面嘅一個好細嘅 liquidity 嘅。亦都 take out 咗噶啦，依家 OK。咁成個 TP stop loss 同埋做 short 嘅邏輯大概就係咁樣咯。